我真係頭先坐喺度啦，呢個膊頭好痛，然之後我手一摸啦，整個皮損咗，我隻腳呢度無啦啦坐喺度，呢度好痛啊！你見到我呢度，我唔知咩高能量，即係星球大戰嘅高能量穿牆射我，我唔知佢喺邊度射啦。我一側坐喺度，呢度就陰陰地痛啦。然之後手一摸啦，個皮啦，整個損咗。我今日喺屋企仲好好地嘅。我尋晚都係返呢度。我早上我做鏡，我真係覺得有啲痛啦，我就做鏡冇嘢。我頭先就陰陰地一陣有一陣咁樣痛啦，唔知佢哋嘅高能量喺邊度啊？頭先所有摸啦，好似煙頭啦咁樣辣㗎。佢哋一直係，即係我去到邊度返工，佢哋就去邊度啦。佢哋一直係我08年搬到安田樓，佢哋一直就喺安田樓609啊，喺我樓上面，好痛，好痛，損咗啊！好似煙頭辣咁樣嘅，佢哋係擰個頭嘅。嗱，我面上都係㗎，擰個頭嘅，擰個印，哇，好痛！